Hello，Bonjour，你好，Ano k a s e yo？呢度有位荷里斯啊，咁今日咧就應該冇 Blast Off 或者其他即係 Space Engineers 或者之類嘅嗰啲打機片可以出到俾大家睇噶啦。咁原因就係因為我部電腦咧嗰個錄影嘅程式咧就唔知點解出咗啲問題。咁當然啦，聲咧而家大家都聽到啦，聲係仲錄到嘅，但係個畫面會有時有少少騎呢，即係會無啦啦黑咗啊。跟住有恢復翻之後咧，又會隔一陣之後又黑咗咁，所以咧一直都唔係好錄到一啲片出嚟。咁所以我就直接決定咧，就可能等我未解決到呢個問題之前啦，我暫時都唔會話出啲打機嘅片住啦。但我有信心咧，應該好快就會搞得掂呢一啲小問題嘅啦。咁另外咧，亦都想問翻大家，即係而家我個 channel 入邊啦，最主要都係玩緊 Minecraft 啦，Space Engineers 都好少噶啦。咁我近排就玩翻 SimCity，即係之前幾年出嘅SimCity，咁就其實都仲係覺得哇都好玩喎，即係好中意呢種策略類嘅遊戲嘅。咁就想問翻大家，即係如果我喺呢個 channel 度製作一啲 SimCity 嘅片去俾大家睇，大家會唔會覺得即係哇呢條友唔掂喎，好無聊喎咁樣？定係大家會覺得啊 SimCity 其實都OK 喎，睇得過喎咁樣？咁記得留低你嘅意見啦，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我哋下次返去 Blast Off 入邊再見，拜拜。